黑馬蟲唔入熱廚房，薯片叔叔食咗先講。個故事係咁嘅，粒粒皆實苦。 You always agree with your boss. 所以薯片叔叔呢日咪嚟到識食堂，體驗下基層食乜餸啦。冇中餐咖啡唔緊要噶，呢餐勝在易入口啊嘛。請到阿曾司長一陣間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佢嘅理念，唔單係呢個識食嘅理念，可能係治港嘅理念。咁呢個係我哋好歡迎。係咪唔明黑馬叔叔佢做緊咩呢？嗱，細佬字你識睇啦啩？但打牌送一張啊邊夠啊？俾埋機會你做 show，攻到12張就 perfect 詞啦。廚房咁熱就真係咪搞我，都係你做啦。哦，好啊。其實唔使配音啦，場戲真係做到出晒面噶啦。話說阿黑馬蟲食完餐飯呢，再交求靚助攻，話政府而家好需要一個團結到香港嘅人，而佢對薯片喺呢方面呢係好有期望嘅。香港係好嘅。司長係咪選特首啊？梁生係咪支持？譬如話喺團結香港方面咧，係咪會做得即係好啊？嗱，今日咧就不談政治，針照咪得啦。蔡蔡子話佢啲言論擺到明係 endorse 緊薯片做特首，鍾劍華都話收到風，黑馬蟲已經決定唔去馬，先至咁好幫人抬轎咋。但兩個學者都話，得阿蟲一個表態，又未必代表到全個工商界都支持薯片啦。